我個鏡，等陣嚟啊嚟啊！打去差館睇下去到邊度，你話我哋得啊嚟到乜嘢？我報個警，打三十九啊，報個警啊！做乜嘢啊？我上下鏡咯，手。你識落埋點啊？我唔落。繼續鬧啊喂！你鬧我就我冇鬧。鬧啦！你喺度鬧啦喂！如果佢嚟喺度，走我嚟咪啊喂！差人咁耐嘅咩？嚟啊！你呢個咪住話，喂婆仔行過咪俾你噏死！喂，三條走啊嚟啊喂！影啊！影啊！影咯嚟啊！想咩？仲好啊！嗱你講聲正話咧，你非法禁錮我俾我走，夠膽冇理冇理佢講呢樣嘢。係冇理咯，你做得出你唔怕認咯。喂，你話邊個鬧喎？單隻我邊個人嚟繼續鬧喂？喂，唔使錢就繼續鬧喂。你有冇揾啊哥哥？翻轉頭啊，多年。得未啊？你錄埋已經出嚟啦，應該錄㗎，教下你啦。點解錄好啊？噏婆仔啊嘛，係嘛？你代表婆仔啊嘛，我唔講乜嘢㗎嘛，係嘛？我唔講乜嘢嘅，你聽我講啊，咁大聲，唔啱聽鬧人啊？問你兩句鬧人啊？你擺咩檔喺嗰度？錄埋啦，播上 YouTube 啦。犯法咩？唔擺得咩？錄啦，喂，錄影啊，錄啊。犯法咩？唔擺得咩？錄啦。繼續講嘢。繼續屌啊！屌都隻屌得好過癮㗎你，唔敢屌嚟。係啊，你點解你屌啊你啊？你話屌老母㗎，你屌得好犀利㗎。你屌老母啊嘛！你應該知你未啊？夠膽唔好屌到我啊！啊！你話啲人嚟嚟先啊！喂，問下嘢，佢叫我唔好講，我問佢點解唔敢講喎？你諗下先啦，你坐後邊諗咩啫？我見到你屌人啫，你講咩？嗱，你三個最好話我打你哋添啊！好，冇啊嘛，冇啊嘛，冇啊嘛，係屌你咁屌，喺度知過我。翻嚟到未啊？唔得啊！我翻嚟食飯我要。人多嘛，係咪？咁咯。唔係人多，你走咗去。影得差唔多未啊？人多嘛。我哋冇人多，我哋你搞完咗檔攤之後走啫。要求你唔好走啫。我哋叫我你唔好走。就要求我唔好走啊？走咁點啊？走我咪跟住你嚟咯，就我簡單。你應該係咪住呢度啊？我要走去